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Tommy。今日咧，Tommy 咧就過咗嚟中山火炬區嘅一個豪宅樓盤，就係我身後嘅觀嶺啦。咁觀嶺呢個樓盤咧，之前咧都有同大家介紹過嘅。整體嘅一個設計風格咧係非常之新穎嘅，都非常之摩登啦。大家可以睇到，其實呢個樓盤咧目前已經係全部準現樓狀態啦。身後嘅就係佢個住宅，咁成個立面咧其實設計得都係比較新嘅。咁而觀嶺呢個樓盤咧，佢最大優勢就係佢景觀，可以視野無遮擋咁望到咧長江高爾夫球場景觀嘅。而且我哋講緊呢個景觀咧係永久嘅，視野無遮擋永久景觀嚟嘅。咁今次 Tommy 過嚟咧就係收到咗發展商嘅最新消息啦，佢哋加推咗24棟嘅樓棟啦。咁之前咧觀嶺呢邊一路賣緊嘅就係我左手邊呢個22棟嘅樓棟啦。咁之前咧去貨都去得好快，特別係佢108平方嘅單位啦，3房2衛，而且南北對南，望景咧非常之正嘅。咁今期咧就加推咗24棟嘅單位，咁咧24棟咧，我個人而言咧係覺得佢比22棟更加之好嘅。每個單位每個位置嘅景觀咧都係比22棟之後，而且之前咧22棟佢嘅89同98方咧係冇景觀嘅，今次加推嘅24棟咧89同98咧都係有景觀，望晒成個海欣新城嘅景觀，包括可以望到湖景嘅，所以話我覺得都係值得同大家去介紹下。咁而今次加推嘅24棟呢邊同樣都係延續翻之前22棟嘅一個優惠政策啦，分別咧有一個現金補貼，細面積戶型6萬蚊補貼，大面積單位8萬蚊嘅現金補貼嘅。不過嚟講，仲可以幫大家申請贈送埋一個產權車位俾大家，所以話呢個價錢係相當之吸引嘅，係啦。咁包括嚟講，呢個樓盤自身咧都有相當之多嘅配套啦，包括隔離嘅粉紅色嘅網球場啦，下面嘅一個游泳池啦，同埋嘅一個趣味籃球場啦，以及咧就係前面25棟樓下仲會有埋嗰個瑜伽室等等嘅配套嘅。以及嚟講，其實從呢邊步行咧行去海欣新城，包括隔離嘅萬福排灣啲商業街咧，大約都係講緊10分鐘之內嘅路程咧就可以到噶啦。如果話我哋揸車或者打車嘅話咧，去到翻東區周邊嘅 CBD 中心、大型嘅 shopping mall 或者係三角區醫院咧，都係10分鐘左右嘅車程就可以到嘅。所以話呢邊嘅位置，我覺得係入則寧靜，出則繁華，而且景觀咧就真係無敵，好難有其他樓盤可以同佢對比嘅。係啦 ，OK， 咁我哋而家就事不宜遲，一齊大家去睇翻今次佢哋加推最新嘅24棟嘅單位。好，我而家咧就上到嚟24棟20樓嘅位置啊。咁咧今次咧就加推咗係24棟嘅呢一棟樓棟啦。咁咧發展商都係最新攞咗20樓一層咧嚟做咗新嘅試用單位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即時帶大家嚟開張下先。首先嚟睇嘅咧都係佢哋之前一路最熱銷嘅一個型108平方嘅單位，3房2廳2衛，而且係直望非常靚嘅高爾夫球場景觀。係啦，咁咧之前咧108方喺22棟嗰邊，佢哋係做咗示範單位嘅，係有放咗家私電器嘅。咁現時咧24棟呢邊咧就係做咗加樓標準啦。咁我哋現時見到嘅就係所見即所得，場面咧就係全部用翻呢啲白色嘅乳膠漆牆身交付啦。咁包括廚屋嘅空調咧都已經係配備埋俾大家噶啦。咁最緊要就睇下喺24棟嘅景觀同22棟有啲咩唔同先。係啦，咁24棟咧相比於之前嘅22棟嚟講咧，其實咧係會更加之近高爾夫球場景觀呢邊嘅。所以其實咧呢邊相嚟講望到高爾夫嘅比例咧係更加之多嘅，大家可以睇睇，非常之舒適嘅。係啦，咁下面咧就係佢哋自身嘅別墅嘅景觀啦。包括嚟講咧，喺下面嗰個高爾夫隔離仲有個湖嘅，咁湖邊都有一條跑步徑啦。咁平時我哋可以沿住嗰個旁邊啦，就可以慢慢跑下步，運動下都冇問題嘅。係啦，咁呢邊嘅景觀咧都已經係永久景觀嚟㗎啦，全部係定局晒嘅，就係咁樣別墅加埋高爾夫。係啦，可以講咧喺市區呢個景咧都已經值翻唔少錢㗎啦。當然啦，佢自身原本嘅露台個空間都係足夠大嘅。呢邊係主露台。好，咁我哋再過嚟睇翻。咁佢個大門咧都按照翻呢個大門嘅交付標準啦。呢啲防火門，包括呢個薄細嘅智能萬物門鎖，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係啦，廚房嘅門咧就用翻呢隻好薄身嘅一個玻璃趟門嘅位置。咁跟住我哋睇翻佢廚房位置，一個 L 型嘅廚房。咁現時見到我呢啲櫥櫃嗰個三件頭，現時佢仲未裝嗰個抽油煙機因為仲未正式做好嘅。我哋先嚟同大家開箱咗。咁三件頭。都係方太嘅牌子，都係加樓標準嚟㗎啦。咁雪櫃位置就會係做喺呢個位置嘅，做喺呢邊呢個位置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其實我目測應該係可以放個細嘅雙門冰箱或者大嘅單門冰箱嘅。如果放大雙門嘅話咧，可能會突出嚟少少。係啦，好，咁再過嚟呢邊咧就係佢哋嘅生活露台啦。
生活露台一開窗咧就好扯風嘅，同埋咧呢一棟咧，我覺得個景咧係比22棟好嘅。點解咧？嗱，依家喺生活露台位置望翻出去都係冇遮冇擋嘅，可以望晒海印新城片區成個景觀啦。咁之前咧，如果喺22棟嘅位置咧，呢個位置咧係會望到翻隔離雅居樂嘅樓盤嘅，就會被遮擋咗。但係呢邊咧係完全冇遮冇擋嘅，好通風呢個位置。咁當然啦，到時候大家都可以選擇翻喺呢邊自己加翻個嗰個玻璃躺窗咧，亦都係冇問題嘅。個景真係好靚，同大家睇多一次景。呢個嘢真係到時候梳化喺度，每日就坐啱好坐喺呢個位置咧，就望到出邊打緊波啦。而家好多人都喺度打緊波。好，我哋睇埋佢房間嘅空間先，3間房。咁佢呢條走廊位置咧，喺呢邊位置就有預留咗一個做櫃嘅位置嘅。咁大家到時可以做啲裝飾架或者做啲儲物空間、儲物櫃喺度，亦都係冇問題嘅。包括我哋而家見到嘅呢啲空調嘅面板啦，包括啲燈掣位咧，全部都係膠標嚟㗎啦，有中文標識嘅，明亮啊、離開控制邊一盞燈窗簾呢啲全部係已經有㗎啦，交埋俾大家嘅。咁再嚟睇埋佢個洗手間嘅空間，咁現時見到呢啲就係膠標嚟㗎啦。佢個鏡櫃咧係冇做到盡嘅，即係一半係鏡櫃，有另外一半咧佢就係做咗個架喺度，又有塊玻璃咯。咁跟住咧，佢個洗手盤咧就略細，我覺得係細咗嘅。咁當然大家到時可以改翻換個大啲嘅都冇問題。佢呢個係真係有啲偏細嘅。咁呢啲其他就我覺得就正常 size 咯，正常嘅，全部都係幫大家係做好晒㗎啦。咁跟住再嚟睇埋個房間先。3間房。首先第一間房，呢間房咧其實就四四正正嘅，同埋都係嗰句，大家睇佢呢個景咧，大家可以望到湖景嘅，係咪睇到？望到海印新城嘅嗰個奧斯湖嗰邊，22棟係望唔到嘅之前，所以我覺得24棟個景咧係可以講係完勝22棟嘅。所以相對嚟講，如果大家真係想啲景咁靚咧，呢一棟更加之好，個人覺得更加之好。佢每個位置都有景嘅。好，再睇翻客房。客房嘅空間都 size 都 OK 啦。咁就呢邊係有個衣櫃位置嘅，佢就唔係好大啦，但係都 OK 嘅，即係呢間房正常使用嘅話，呢度望出去，亦都係冇遮冇擋噶啦。咁然後咧，佢哋交付嘅時候咧係會有呢個欄杆嘅，呢個欄杆，到時候自己收到有遮咧係可以自行將佢拆除咗佢嘅，咁望翻出去就好舒服啦。好，跟住就係主人房。主人房咧都係呢個戶型嘅一大亮點嚟嘅。佢呢個咧一間房頂係你一間屋噶啦。即係好多，譬如話有啲之前大家可能有睇嗰啲公寓仔單位啦，可能20-30方嘅，佢已經係就係咁大隻啦。佢呢度就直成就係成間房，非常之舒適嘅。所以我覺得呢個戶型咧係好啱大家長住或者係度假都好，其實都好 OK 嘅。即係可能2個人住啦，哇間房夠晒大係咪？放張6尺床。咁就3邊落床之餘，做埋梳妝台、做埋衣櫃、做埋書台等等，都係完全夠位嘅。係啦，飄窗位置都已經係幫我哋打晒㗎啦。咁同樣嘅呢個圍欄咧，到時候大家都可以自行去拆除咗佢。望翻出去都係好舒適嘅。我覺得個景觀就真係無敵景觀。好，最後咧就再嚟睇埋佢個洗手間。洗手間其實佢個膠標咧，同啱先出邊個洗手間都係一樣㗎啦，都係咁做。咁不過咧，佢洗手盤咧就有啲唔同。啱先嗰個係放喺台面嘅，呢個係下面挖咗個窿嘅，但係都係我覺得都係略細，所以呢個就睇翻大家後期要唔要改啦，要唔要改翻大啲佢啦。咁我覺得除咗呢個之外咧，其他啲都 OK 嘅。包括其實佢哋呢個整體嘅膠標咧，亦都係好高嘅。咁就之前咧即係22棟108方賣晒嘅時候咧，咁就好多朋友仔問，幾時咧會有108方出嚟？咁現時就最新加推咗24棟啦。而且其實啱先都有同大家實質去睇過每一處地方啦，我係覺得咧24棟佢嘅景觀咧整體後會比22棟都係高分啲嘅。所以話有得揀，依家可以快啲嚟睇翻24棟景觀會揀之佳。OK，咁我哋就再嚟睇翻下個面積。好，咁接落嚟我哋再睇一個98平方3房2廳2衛嘅單位嘅。咁呢個98同89咧就兩個黐埋一齊，都係3房2衛嘅單位。咁依家呢個98方咧就係示範單位，佢就有做咗啲家私嘅佈置啦，同埋啲裝飾嘅。首先呢個戶型咧喺入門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佢會有一個入戶花園嘅位置嘅。咁現時示範單位就種咗啲花花草草啦。咁其實咧按照翻日用即係實用嚟講下，
呢個位置其實到時候係可以放嗰個熱水器，同埋咧係可以整個洗衣機喺個位置喺呢個位置嘅。咁又到時候大家可以喺呢個位置整一個摺疊門或者隱形門嘅位置，咁樣就呢個空間就可以好好咁利用翻起身啦。跟住咧就係一條入戶走廊嘅位置啦。咁其實到時候都可以參考翻呢個設計，就喺呢邊整一排鞋櫃，但係咧就薄身嘅鞋櫃，又就整個全新嘅，咁樣其實就搭配身都 OK 嘅。咁跟住再嚟睇翻佢室內嘅格局，呢邊咧就都係樹廳戶型，餐廳位置同埋個客廳位置嘅，咁就4人餐台位置啦。咁呢啲就都可以參考翻。咁跟住就係呢個梳化位置，空間都夠大嘅，即係喺呢邊我坐喺度，咁睇下電視其實都 OK 嘅。咁跟住咧，大家可以過嚟呢邊感受下個景觀。坐喺度呢個景觀望乜出嚟？雖然咧呢邊佢唔係108方嗰邊嘅望高爾夫球場景觀，但係呢邊咧係都好遠嘅，即係佢冇遮擋嘅，望到別墅景同埋遠景咯。我覺得都好靚。後面就全部係山，所以點解話咧？我嚟到我就覺得24棟係會比22棟更加之好，就係咁解啦。出嚟睇下個景觀，哇，好斜風啊開咗。呢個係景觀。之前22棟咧係會比左邊呢幾棟樓咧去遮咗景觀嘅。24棟依家係更加褪咗過嚟，望到更加多嘅一啲別墅景觀，同埋咧望到奧斯湖啦。正前方望到奧斯湖啦，所以係更加之舒適嘅更加之舒適嘅。好，咁再過嚟，咁交標其實兩個單位都一樣嘅，都係啲空調啦，都已經係幫大家係做好晒㗎啦。咁跟住係廚房位啦，一個 L 型嘅廚房。呢啲見到嘅其實都係交標，咁佢呢個廚房嘅雪櫃位咧就夠晒大啦，幾大 size 都夠大啦，包括放完雪櫃之後咧，再可以加一啲櫃上去，亦都冇問題嘅。咁好似呢個即隔離嗰隻89方咧，相對嚟講佢廚房就會細好多嘅，所以如果大家係有經常煮飯嘅話咧，咁建議就買翻98方起，少煮飯嘅隔離89方都 OK 嘅。好，再嚟睇翻佢室內嘅格局，3房2廁，呢個就洗手間啦。洗手間其實都係交標，呢啲都係全部幫大家做好晒啦，都係好 mini 嘅，好 mini 嗰個洗手盤就交好俾大家。跟住有3間房，呢間房咧麻雀房，應該好多朋友仔中意打麻雀，即係啱啱好啦，放咗麻雀台喺度，4個位都唔會覺得好逼夾嘅。隔離嗰邊佢利用咗原本標張嘅位置啦，放咗張即係個台仔喺度，可以放下茶杯放下啲零食，幾好設計。咁當然啦。為咗唔擾民，到時候大家地下咧就鋪個地氈喺度，就冇咁嘈。OK， 然後就房間，呢間就客房。客房，佢一放張單人床，其實雙人床都夠位嘅，都夠位嘅。咁就同樣嘅都係望翻出邊嘅景觀咯，好舒服嘅。其實我覺得呢個景觀幾好嘅。然後就主人房，轉翻套間啦。咁主人房嘅呢個洗手間，我覺得係比例上係偏細啲嘅，即係佢個廁所位好似呢度，即係我坐嚟其實冇問題嘅。不過如果係話可能稍微大隻啲嘅朋友咧，就有啲逼夾啦。包括呢個沖涼位置，可能都會相對嚟講會細啲，所以就呢度係佢呢個型係缺少啲地方嘅。咁如果唔夠用就再大啲，買翻啱先嗰隻積都 OK 嘅。咁跟住房間嘅空間，我覺得其實就OK 嘅，3B落床，咁嗰邊佢冇做衣櫃啦。咁到時正常係做個60公分嘅嗰個衣櫃位置喺度，咁就 OK 嘅啦。即係都我覺得四正正，亦都夠用嘅。咁包括呢啲電掣位置，全部都係留好晒㗎啦。電掣位置、插蘇網線全部都有嘅。呢邊係空調同埋一個燈嘅位置。咁睇埋張房嘅景觀，佢依家呢度因為佢整埋張台同埋整咗個沙簾喺度，其實差唔多嘅。不過主人房其實會過咗嚟少少，就望少啲湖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就98平方嘅單位啦。咁其實個24咧同22棟個戶型係一樣嘅，2梯4房，89、98、108同埋119方4個戶型。咁同佢哋報呢一棟嘅價錢先，講埋政策先。咁呢一棟嘅政策咧，其實係會延續住之前22棟嘅政策嘅。有現金補貼。89、98就6萬蚊，108同82方咧就係8萬蚊嘅，包括都可以同大家去申請嗰個車位贈送俾大家。咁然後咧就係嗰個價錢啦。咁首先就係講翻呢隻98方嘅先。咁減翻個中樓層，譬如大約15樓嘅總價大約係119萬左右，118萬幾、119萬左右。
咁首期方面係17萬幾咁30年供咧就4200嘅。咁呢個係未減過首期補貼嘅。如果我哋減咗首期補貼咧，大約就係11萬左右嘅首期所以話就大家可以參考翻啦。咁嗰個首期補貼咧，都係大家完成咗手續之後咧，會直接打錢打到去大家嘅戶口度嘅。OK，咁然後就第二個就係我哋啱先嘅108方嘅單位啦。咁就係揀套11樓咁折後總價咧就係144萬左右嘅，首期22萬，月供30年咧就係5100嘅。咁呢個減咗8萬蚊之後嘅首期，大約就係睇下先14萬左右嘅首期所以其實性價比都好高，即係10零萬，我哋就買咗呢個單位，咁一個月供幾千蚊都 OK 嘅。咁就又同大家申請埋個車位啦。咁我覺得其實佢性價比都高嘅，而且大家見到其實佢哋呢度啲戶型咧，相對嚟講都係實用。不過咧，佢哋嘅家標咧，我覺得都係 OK 嘅，都係中上水準嘅水平。咁而且就係佢自身嘅一個屋苑嘅設計啦，都係比較，我覺得比較新潮一啲嘅有個網球場啦，有啲別墅啦，有啲泳池啦，咁度度都有啲，我覺得小橋流水設計都幾好嘅。而且嚟講就係呢個盤其實比較適合大家，如果係有開車或者唔介意打車嘅話咧，就適合大家去到周邊嘅好方便，都係幾分鐘就到。但係咧，如果話係大家係習慣咗嗰啲一落樓乜嘢都有嘅話咧，呢個樓盤可能就未必咁啱大家嘅所以話就有好有唔好，睇翻大家嘅需求同埋大家嘅即係平時點樣生活習慣而出發啦。OK，咁我哋今期節目同大家分享咗呢個觀嶺最新加推嘅24棟。咁我個人嘅感受嚟講咧，係24棟全面咧會比22棟好好多嘅，特別係景觀同埋佢採光性，我覺得都係24棟更佳。所以話之前一路有留意開觀嶺譬如話22棟嗰邊，咁但係覺得總係爭少少喎，或者可能嗰時候睇緊108方，但係又冇貨啦。咁今次24棟加推咧就可以捉緊機會、捉緊時間啦因為佢哋而家啱啱加推出嚟，所以咧相對嚟講啲樓層嘅選擇係仲有嘅咁我覺得性價比最高係大概10零樓，因為佢哋樓層越高越貴，20幾樓就比較貴嘅咁低樓層又冇咁靚景，所以10幾樓嘅性價比係最高。OK，咁大家如果對呢個樓盤感興趣，都可以隨時 WhatsApp 或者電話聯繫 Tommy，我哋下期節目再見。